企住呢度咧，呢個位咧，其實呢度係可以開合嘅。佢點開法？向上開打橫。係，佢係打橫。打橫移開啊！係啊，所以咧，你移開嘅時候咧，你係可以睇到周圍嘅景啦，咁就唔影響，唔會停喺度啦，係咪？第二咧，移開嘅原因咧，係當要遊涌啊！咩叫遊涌咧？可能端午節嗰一日，大家朝頭早8、9點嚟嘅時候咧，就睇到個氣氛啦。就係有3隻龍船，呢3隻龍船咧係由人爬嘅。你知道神過嘅地方唔可以個頂遮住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為咗咧，又配合呢度嘅美景啦，你睇下呢條涌幾靚。當開合嘅時候，你會睇到咁靚嘅景。咁而最重要咧，就係呢啲神艇可以自由咁樣露天經過，咁就去到廟嗰度咧拜神，然後咧佢就會再遊翻去，遊翻去咧佢要3日嘅。咁跟住第2日咧，佢又要送翻啲艇去個船，嗰啲神咧去翻個廟嗰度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傳統咧？其實100幾年前咧，大澳係試過一場瘟疫。咁為咗咧去制止呢個瘟疫，當時嗰啲漁民好樸素嘅諗法咧，就係要請出啲龍出嚟鎮壓。於是咧就有一個叫做遊涌。咁就載住啲神咧喺個涌度遊，一路打鼓咁遊嘅時候咧，咁就喺兩旁呢啲棚屋咧，佢哋就會喺你睇嗰個棚出邊咧，係咪就係海就係河同埋海啊？咁佢哋咧就會喺嗰度燒元寶啊、殺溪錢啊，咁咧就叫做祭祀啦。咁所以後尾咧就聽講，因為咁樣咧瘟疫就冇咗。咁咧，由於咁，佢哋就非常之信奉啦，所以每一年端午節咧都有一個叫傳統嘅遊涌嘅行動。由於呢個咧喺我哋全港獨一無二嘅，所以喺申請咗而家成為咗非物質文化遺產。咁所以每年咧，由於有咗呢個認證之後咧，就得到咗社會各界咧好重視，每年咧就越搞越大啦。咁而且咧，賽馬會個基金咧係對呢一個項目咧都做咗好大支持。所以嗱，19號就係端午節係咪啊？大家如果早起身咧，可以嚟趁下熱鬧睇一睇。咁呢個橋咧，好重要就係為咗嗰個遊涌配合嘅啫。但係更重要咧，佢個景觀咧係令到你係歎為觀止，同埋佢個技術啊，點會想像橋可以轉彎咧？係咪？所以當時嗰個公開設計咧，佢能夠攞獎係應得嘅。咁我哋嚟到咧就起碼知，喂係點樣一回事。你行咗好順咁行咗，你唔知咩回事。咁有機會，你嗰日如果睇遊涌咧，佢就真係開㗎啦。不過唔知有冇位停。冇，上晝咯，早啲咯。我諗過啊。